咁喺呢條片裏邊咧，我哋就會用嗰啲三角學嘅公式咧去解一啲二維空間嘅應用題。咁首先咧，第一樣嘢我哋會探討嘅就係一個仰角同埋俯角。咁其實仰角同俯角咧，我哋就喺中三嗰陣時已經學習過㗎啦。咁當嗰件物品啦或者物件啦係高過我哋嘅話咧，我哋必須要咧就視線向上先望到佢嘅。如果個視線咧就同埋水平線之間嗰個夾角咧，我哋就稱佢為仰角。咁如果嗰個物件咧係喺我哋嘅下方嘅話咧，咁我哋個視線必須要向下先會望到佢啦。咁咧嗰個視線同埋嗰個水平線之間嘅夾角咧，咁我哋稱佢為俯角。咁大家小心注意嘅就係俯角嘅定義，就係講緊呢一隻。咁其實仰角同俯角都係講緊視線同埋水平線嘅夾角嘅，不過咧就只係我哋討論緊嗰個物件喺上方定下方嘅啫。咁咧大家要注意啊，其實好唔難去睇到嘅就係咩咧？誒、兩個物件啦嚇，或者兩個觀察點啦，佢個其中一個俯角必定會等於翻另外一個嘅仰角嘅，因為內錯角啊嘛。因為內錯角，咁呢個咧就好容易去討論嘅啫。咁我哋睇睇例子14.16。咁例子14.16咧，佢就話圖中咧 B、C 就係兩個水平地面上面嘅兩點，咁即係呢度同呢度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 B、C 分別量度到某建築物嘅頂部 A 咧嘅仰角分別係33度同埋44度。咁而家個情況就好似呢度講咗㗎啦。咁 B、C、D 咧就喺同一個水平面上邊。咁佢已知咧 B、C 就係109米，呢度標示咗啦。咁首先佢第一樣嘢咧就去要求我哋去求嘅就係嗰個 A、C 之間嘅距離，即係呢條線嘅長度啦。咁講到尾就即係 AC 啦。咁 AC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用還原翻基本步嘅。我哋睇一睇喺邊個三角形咧裏邊，我哋夠資料去揾我哋嘅一啲數值就得啦。咁A 最直接去睇嘅 AC，咁 AC 咧，咁佢係左手邊呢個三角形嘅其中一條邊。咁當然佢都係右手邊其中三角形另外一條邊啦。不過右手邊嗰啲咧就好似右手邊個三角形好似咩資料都冇喎，連一條邊嘅長度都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而家就先嘗試下喺左手邊嗰個鋭角呢個鈍角三角形裏邊，我哋睇睇先。咁咧，我哋係知道好多嘢嘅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根據住外角嘅話咧，我哋係揾到呢隻角係11度。咁我哋可以先寫出嚟先啦。喺個三角形 ABC，咁咧就嗰個角 BAC 就啱啱我講緊呢一隻咧，佢就係44度減33度，即係11度。咁點解我會咁？點解需要咁做咧？原因就係因為11度呢隻角就去對應嘅邊就係109米啦，而BC 我哋想求嘅佢對應嗰隻角咧就係33度。咁有兩 pair 嘅資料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正弦公式去使用啦。咁咁黃色嗰邊嗰啲資料即係 AC 同埋33度寫一邊啦，而109米同埋99度11度啦，即係 size 11度咧就擺喺另外一邊。咁簡單移項咧，就即係將個 size 33度調個等號嘅另外一邊，就擺份子，就得到呢一步式。咁咧，咁 AC 咧嗰個長度咧，我計都係呢個數值。咁就三位後數字就係311米。咁就完成咗A part 先。然之後啦，咁我哋去再要求我哋揾嗰個建築物嘅高度。咁揾建築物嘅高度呢個簡單少少啦，因為頭先我都講過三角形嘅右手邊啦，右手邊嘅三角形我哋咩資料都冇，但係完咗 A part 之後咧，我哋有311呢個長度。咁有呢個長度嘅話，我哋足夠去揾 AD 啦，因為對於44度嚟講咧，311就係個斜邊，而 AD 咧就係嗰個嘅對邊。咁有斜邊有對邊，當然就係用 sin 啦。咁所以 sin 44度咧就將會係 AD
嘅對邊就 over 翻 AC 個斜邊啦。咁樣咧簡單易項咧，AD 就會係 AC 乘以 sin 44度。咁而家將 AC 即係呢個數值寫翻落去，咁一次過撳計數機咧，咁我哋揾到 AD 就係216米，咁就完成咗呢一條題目，揾埋個 B part 啦。咁例子咧14.17，我哋繼續睇睇。咁佢咧而家佢話 AB 同 AC 就分別係兩個建築物嘅兩個建築物啦嚇，佢嘅高啦嚇。然之後咧 AC 同埋 AC 嘅高度咧就係50米，AB 嘅高度係50米，即係呢一個就係50米啦。然之後咧，咁佢就話 A 同 C 之間嘅距離咧就係45米。嗱，即係講緊兩個屋頂咧，佢嗰個相距係45米。而 B、C 個之間嘅距離就係53米。咁呢條線53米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問題裏邊咧就個圖係乜都冇表示嘅，就要透過文字去講。咁我哋就抽翻呢一個部分出嚟，就變翻一個簡單嘅一個平面嘅問題。咁就得到呢一個咁嘅圖像。咁呢個圖像咧，咁我哋睇下 A part 啦。佢就話求由 C 測得 A 嘅仰角，即係我而家就由 C 做一個觀察點，就係望去 A 由 C 做一個起點，望去 A 呢一個嗰個仰角。咁即係一句講晒，講到尾咧就係揾緊嗰隻角 C ACE 啦，揾緊 ACE 啦，即係揾緊呢隻角 A 一 part。咁咧我哋係先咧就喺嗰個圖像上面就喺畫一條水平線，就通過個 C 點嘅。而呢點咧就我哋叫佢做 E 點。咁咧就係文字上面就咁寫啦。E 點就係 AB 上面嘅一點，就喺度啦。就使得咧 CE 都係一條水平線。OK，咁呢條水平線我係當然平行於 BD 啦。然之後根據住我哋想求呢一個啊嘛，我哋想求呢一個。咁想求呢隻角嘅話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先求咗全隻角先，嗰個 BAC 先，求咗 BAC 先。因為咧揾到呢隻角咧，咁就係因為我哋望住呢個三角形，三條邊都有，咁任何一隻角都揾到嘅。我揾咗呢角先，咁咧cosine 角 BAC 就係呢條式就可以揾到啦。咁都係嗰樣啦。呢隻角去對應嗰條邊咧就係 BC，咁所以咧佢個語言公式就會係呢個為之咁為之一對咁樣寫落去啦。咁就擺翻晒啲數字落去之後咧，咁揾到嗰隻角 BAC 就係67點幾度，67度，68度啦。如果寫落去嘅話，當然你自己知道唔係啦。咁點解要揾呢隻角咧？點解揾到68度之後又可以揾咧？就因為我哋想求呢隻角咧，我哋望住呢個三角形就可以啦。咁由角 ACE 咧就係180度減90，再減68度，咁就可以揾到㗎啦。咁當然咧，我哋用外角都可以。咁咧最拉尾嗰隻角 ACE 咧就係22.2度，即係話由 C 測得 A 嘅仰角都係22.4度啊，22.4度，咁完成咗 A 一 part。咁我將啲資料寫翻落去先。咁咧嗰個仰角咧，我而家揾到係22.4度。咁咧就去到個 B part 啦。咁個 B part 咧，要求我哋去揾由 C 測得 B 嘅仰角，即係今次而家我哋都喺 C 點。向下望去 B 點嘅仰角。嗱，大家留意啦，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嘅話咧，我哋係求緊呢一隻角，即係求緊嗰隻角 BCE 嘅，求緊 BCE 嘅嚇。仰角係嗰個視線就即係 BC 啦，同埋水平線嘅夾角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哋望住咧，我哋望住呢個三角形先，望住呢個三角形先。因為咧，望住呢個三角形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揾到嗰個嘅
CE 嘅長度嘅，CE 嘅長度嘅，因為題目一早已經講咗咧好多好多嘢嘅，咁我而家寫翻落去先，呢度就45米。咁我哋望住呢一個三角形咧，咁基本上可以揾到 CE 㗎啦。咁啊，sin 角 CAE 就等於翻45分之 CE。咁簡單移項嘅話咧，CE 嘅長度咧就係45 sin A part 嗰隻角。咁 CE 就揾到41.6左右嘅長度。咁之後咧，其實題目都有繼續揾 BC 嘅，BC 係一早有㗎啦，BC 係53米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繼續望第二個三角形啦，就望住呢個三角形嘅話，咁啊簡單 cosine，咁亦都可以揾到嗰隻角㗎啦。cosine 角 BCE 就等於翻鄰邊 over 翻個斜邊，咁即係呢步式啦。咁啊揾到呢隻角咧就係38.3度，咁啊38.3度，咁咧就完成咗個 A2 part 啦。A2 part。咁咧之後咧，咁我哋繼續去睇啦噃。咁佢就話B part，咁有個人叫希廷咧，宣稱咧由 D 測得 A 嘅仰角係大過55度嘅。咁啊問你是否同意？咁由 D 測得 A 嘅仰角嘅話咧，就即係討論緊嘅就係嗰隻角 ADB。咁究竟係咪大過50度角咧？而家就討論緊呢一樣嘢啦。咁我哋揾呢隻角咧，亦都唔困難嘅，因為咧，頭先我哋揾個意思嘅，揾個 CE 就係41.6度41.6米左右。咁啊，對於呢個三角形嚟講咧，對於呢隻角嚟講咧，咁佢嘅對邊就係55，而個鄰邊咧就即係 BD 啊，即係41.599幾咁多米。咁我哋簡單 tangent 就可以揾到啦。咁我簡單 tangent 撳完計數機之後咧，嗰隻角就係50.23幾度，咁就大過50度，所以我哋可以同意佢嘅宣稱。咁咧呢一條數亦都做完啦。咁處理完一個垂直面嘅問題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處理一個水平面啦。咁咧就水平面咧就其中一個主要問題就係嗰個方位嘅問題啦。咁啊，我哋要重溫翻羅盤方位角同埋真方位角呢兩個定位嘅方法。咁樣咧，羅盤方位角咧佢個制式就係咁樣嘅。咁啊先我哋都重溫翻少少嘢啦，及東南西北咁咁北咧就係 N。南咧就係 S， 咁啊東咧就係 E， 而嗰個西方咧就係 W。咁佢個制式咧就係咁樣去表示嘅。咁啊先咧第一個英文字咧就寫南或者北啦，然之後最後嗰個字咧就寫東或者西。然之後咧就中間會有隻角嘅，咁個角咧就係講緊同嗰個目標物啦，同埋南北之間嘅夾角。咁就以呢個為例啦，以 A 點為例啦，由 O 測得 A 嘅羅盤方位角咧，咁啊我哋會見到咧，首先佢喺佢嘅嗰個東北方，咁所以咧前後嗰兩個字就係 N 同埋 E， 而中間填嗰隻角咧就係75度角，咁即係話 N 75度 E 啦。而由 O 測得 B 嘅羅盤方位角咧，咁首先咧個 B 點咧就喺個 O 點嘅西南方，所以咧寫落去嗰時就寫 SW， 而中間寫翻嗰隻夾角就係35度。呢個咧就係羅盤方位角嗰個嘅定位方法。而另外咧個真方位角另外一個方法，真方位角咧就簡單少少啦，就係由正北順時針去到嗰個嘅目標物嗰度，咁就係嗰個角度啦。不過咧，我哋係最終咧就係用一個三位嘅數字咧就去表示嘅。咁即係意思就係咩咧？如果只係好似呢個咁樣咧，佢係75度角嘅話咧，咁前面咧就補翻個0俾佢。咁咧就由 O 測得 A 嘅真方位角咧就係075度，
而調翻轉咧就係如果由 O 測得 B 嘅話咧，咁因為215度啊嘛，咁佢就唔需要補0啦，咁所以咧就直接寫215度就可以啦。咁實際問題啦，14.18，咁佢而家話有啲島嶼啦嚇，有啲島 C 同埋島 A 同埋島 B 嘅，由島 C 測得島 A 同埋島 B 嘅方位咧，分別係220度同埋144度。咁我哋喺幅圖裏邊睇到啦。咁啊，如果 C 點喺呢度嘅話咧，咁佢望去 B 咧就係由正北開始起計到咧就係144度。而由 C 點由 C 島望到 A 島咧，應該係咁樣220度嘅。咁咧，咁首先 A part 咧，佢就問咧，就由 A 測得 C 嘅真方位角。咁其實佢仲有啲嘢未講嘅，先啱啱。由 A 去到 B 相距咧就係50公里，而 C 去到 B 嘅相距咧就45公里。咁我哋去睇咗個A part 先啦，由 A 測得 C 嘅真方位角。咁由 A 測得 C 嘅真方位角，即係我而家咧就係嗰個位置就係 A 點嗰度，望去 C 點呢個嗰個真方位角究竟幾多？咁啊，首先咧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就用內錯角揾一啲角度先嘅，因為咧就可能咧我哋喺度描述嗰陣時咧就唔夠資料去講，唔夠點去形容啲角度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喺畫幅圖出嚟，就喺圖像上邊直接標示啦。咁喺個圖裏邊咧，叫呢隻角係 X。咁呢隻角咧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佢個角度我哋一定會知嘅，就係220度減100度，因為180度。因為咧220度就係由正北去到呢度220度，而由正北去到正南咧就180度啫。咁所以咧嗰隻 X 呢隻角就係40度嚟嘅，即係呢隻。然之後咧，因為內錯角嘅緣故咧，呢隻 Y 咧都會係40度。咁所以咧A part 由 A 測得 C 嘅真方位角，即係我而家就係 A 點望去 C 點，咁呢一個角度已經知道係40度啦。咁但係咧我哋要補翻啲0俾佢嘅，咁所以咧佢個真方位角就係040咁多度。咁 A part 就完成啦。咁去到個 B part，由 A 測得 B 嘅真方位角，咁我哋咧就真方位角以量度嚟講咧，就應該係由正北去到呢一個位嘅，就直接寫呢隻角出嚟就可以啦。咁但係呢隻角咧，我哋知道咧，呢隻角就由兩隻角組成啦嚇，就由呢隻40度啦，仲有咧就係呢邊呢一隻角組成嘅。咁呢隻角係幾多度咧？我哋而家就需要去求嘅。咁但係唔算太困難嘅啫，因為我哋喺呢個三角形裏邊，就咁單睇翻呢個三角形嘅話咧，咁我哋其實簡單減法，我哋呢度全隻角咧，我哋知道咧佢係76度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先寫出嗰隻角 ACB 就係對翻76度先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正弦公式去幫手啦，因為對76度呢隻角佢對應嘅就係55公里，而我哋想求嘅呢隻角，即係我哋叫做細草二 set 咧，就係45公里。咁我哋咧就擺翻落去個正弦公式裏邊就可以啦。咁黃色嗰啲資料就擺喺一方啦，即係當然係連埋個 sin 啦。而右綠色嗰啲資料擺喺另外一方。咁我哋簡單撳翻計數機出嚟嘅話咧，我哋知道嗰隻角 A 咧就係66度幾同埋119度幾。咁咧以翻呢個提議嘅話咧，咁呢個110度幾咧係唔合理嘅，咁所以我就寫去咗呢個答案。所以咧黃色嗰隻角最終咧就係呢隻角就係60.8度幾左右。咁咧我哋講緊嗰個真方位角咧就係由正北去到呢個啊嘛。咁即係啱啱講咗係40度，再加上60.8度，咁樣咧60.8度，咁加埋咧，咁啊取翻三個數字咧就係101度，咁所以咧個真方位角由 A 測得 B 嘅真方位角咧就係101度啦。咁呢條數咧就完成咗啦。
例子14.19，咁佢就話由碼頭 P 咧就測得個船 A 同埋 B 分別嘅羅盤方位角就係 N14度 W 同埋 S56度 W，咁畫出嚟就係咁樣啦。然之後咧A 同埋 B 分別離碼頭就係63公里，即係呢個63公里，同埋呢個係75公里。咁咧首先第一樣嘢佢就去要求我哋揾嘅就係由船 A 同埋船 B 之間嘅距離。咁我哋望翻呢個三角形咧，其實我好多嘢見到嘅，因為咧以角度嚟講嘅話咧，嗰隻角 APB，即係講呢隻角啊，APB 其實好容易揾到嘅啫，就係180度減翻14度，再減翻56度，咁就揾到啦。咁個 APB 就係110度。咁呢個揾到110度之後咧，咁嗰個我哋想要嗰條邊，佢對應嗰隻角就係110度，咁亦都知埋另外嗰兩條邊，咁我哋用咧就寓言公式就可以揾到啦。用寓言公式，咁咧就係 AB 二次，咁個公式嘅最後方咧就係 cosine 嗰隻對應角，即係嗰隻110度啦。咁擺翻晒所落去，寓言公式就係呢條式。咁除翻平方根之後咧 ，AB 就揾到係113公里，咁即係兩個船之間嘅距離就係113公里，咁完成咗 A part 先。咁去到個 B part，咁佢話由 B 測得 A 嘅羅盤方位角，咁我哋可以將啲資料擺落去呢度睇啦。咁咧嗰個我哋其實咧嗰個呢一個係110度啦。咁咧 A、B 我哋都揾到，咁大家可以細心留意一下嘅。其實嗰個全呢隻角，如果我哋全隻角叫做角 X 嘅話咧，全隻角我哋叫做角 X 嘅話咧，咁呢隻角咧就同56度咧係因為內錯角嘅緣故咧，佢係相等嘅。咁呢度我哋知咗呢個事實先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其實就係最想揾嘅就係呢隻由 A 測得即係由船 B 測得船 A 嘅羅盤方位角，我哋真係需要呢隻角嘅。咁呢隻角咧，我哋就叫做 Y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去求到 Y 咧？咁我哋可以咧就喺個三角形裏邊揾咗嗰隻角 ABP 先嘅 ABP。咁 ABP 亦都唔困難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咧，我三隻角都其實已經知，三條邊我已經知晒㗎啦。咁我哋用寓言公式就揾角度咧就可以㗎啦。咁樣咧，呢隻角佢對應嗰條邊咧就係63公里。咁咧，我哋擺落寓言公式裏邊嗰個角 APB cosine 角 APB，咁佢最後寓言公式分子最後咧就係 AP 二次，咁其他嗰啲嘢就填翻落去嘅啫。咁咧就透過寓言公式啦，咁我哋揾到嗰隻角 ABP 咧就係31.515度左右。黃色呢隻角就係31.5度左右，而全隻角咧就係56度，即係啱啱我哋討論嘅角 Y 咧，其實就係就係簡單減法24.5度。咁用羅盤方位角標示出嚟嘅話咧 ，A 點咧就喺個 B 點嘅東北方，就即係 NE，咁所以咧頭尾就寫 NE，而中間嗰隻角咧就係啱啱嗰隻 Y，咁我填翻落去，咁呢個就係羅盤方位角嘅表示方法啦。咁 B part 就做完啦。咁到個 C part。咁個 C part 咧，佢就問咧，佢話船 B 沿住 BA 沿住 BA 就駛去 A 船嗰度，即係嗰個船由呢度出發，就駛埋泊埋一齊啦。然之後咧船 B 佢個船長宣稱咧船 B 同埋碼頭之間嘅距離必定係大過44公里嘅。咁問你是否同意？嗱，我哋唔知道，因為我哋行過去嗰陣時咧，理論上就去到某一點咧，就會同個 P 點係最近，然之後咧就繼續行嗰陣時就會又再遠離翻個 P 點，即係遠離翻個碼頭。咁咧去到邊度會係最近咧？咁就好容易去睇嘅啫，因為嗰個
佢嗰個船由 B 點行嗰陣時咧，佢沿住 BA 行嘅話咧，咁同個 P 點最近嗰點咧就係 AP 同埋個 P 點形成一個90度角嗰陣時咧，咁呢個距離就會係佢最近嘅距離啦。即係最近嘅距離就係PQ。咁我假設 Q 點就係 AB 上面嘅一點，就使得咧 AP 同埋個 AP 就係PQ 同埋個 AB 咧就互相垂直。咁即係 PQ 就會係嗰架船啦同埋碼頭之間個最短距離啦。咁究竟我哋揾唔揾到 PQ 咧？咁就都好容易嘅啫，因為我哋啱啱咧喺 B part 裏邊咧就已經求到呢一個，呢一個係31點幾度啊嘛。咁啊用埋呢個75公里，即係喺呢個三角形裏邊簡單嘅 sin。咁咧簡單 sin 咁得到呢一條式。而家再移項咧 PQ 咧就係即係 PB 即係75度啦，75公里啦，就 sin 啱啱B part 嗰隻角。咁我哋求到咧個 PQ 嘅長度就39點幾公里。咁佢係細過40公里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唔能夠同意個宣稱啦。